嗨各位，我哋又嚟到熟悉嘅機場。而家係星期五晚上嘅8點幾，我哋即將搭9點鐘嘅阿聯酋航空 A380去曼谷快線。佢心心念念嘅 A380，因為逐漸退役啦，雙層飛機，我哋仲買咗 business 添啊，幾威 ！business 就坐上層，所以大家期待下啦，我陣間影俾大家睇下。A380啊，各位朋友，準備上機啦，我哋。前一日叫我行嗰度，我明知唔得㗎啦，但我都要跟住佢指示去咗嗰度，又係翻轉頭。我哋而家上2樓 ，let's go。Go go。點解 AC 米蘭嘅？可能 crossover 咯。坐低咗。有支 sparkling water 啊，有2支水。多咗嗰啲就可以一齊飲。準備起飛啦！好啦，我而家 order 咗個鴨胸，呢個係雞沙律，跟住有個塔甜品嚟嘅呢個應該，呢個就係明啦。仲有2個包添。食完個餐仲送多1粒朱古力，中間仲有呢個 lunch 可以嗌嘢飲，有人嗌緊 order 緊朱古力。我黑乜都睇唔到。我哋到咗泰國啦，曼谷。搭夜機有個唔好處就係，當你瞓得好舒服嘅時候，你就到咗啦。攞完行李啊！我哋而家去 book 咗架車啊，直接去酒店啊！太夜啦，而家冇地鐵搭。而家嚟食早餐，有咩食？有咩咖喱雞啊？有啲薯條之類。呢個係咩啊？我都唔知。炒蛋、苦瓜炒蛋之類。啲包咁咯。呢個係 order 嘅早餐，正常好多，一模一樣。嘢飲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一個地方叫做 The Commons 啊。類似一個半outdoor嘅 market 咁樣咯，跟住有啲又係文青小店啊，啲咖啡啊，飲下嘢啊咁樣咯。嚟睇下有咩睇啊，有少少嘢食咁咯。之前都冇嚟過。佢呢度有個 game station， 跟住呢度有個 common area， 大家可以攞自己自助喺度玩咯。好多 outdoor 位置，正啊！牛高啊呢度，牛高。我哋登上咗最高嗰層，咁呢度全層都係一間餐廳 ，Roast， 好似都幾出名。不過我哋而家唔太想食嘢，都係落翻去最底嗰層睇下有咩嗌杯嘢飲下。落翻去最底呢個似係一個 food court 咁嘅地方，都係咁嘅。睇下有冇嘢嗌嘢飲下先，嗌咗杯 matcha 飲下。即刻喺度沖㗎喎，即係有晒嘢。哇！好彩嗌咗25% 啫，如果唔係搞唔掂喎。仲諗住嗌50%，驚佢好苦。轉眼間我哋嚟咗2個商場，不過感覺有啲死場 feel、荒蕪 feel。不過好似幾靚嘅，但係佢呢棵樹已經謝晒咯，唔係樹呢碌柱嘅種植。呢個商場嘅結論都係得個樣咯，即係有幾條咁嘅所謂空中走道咁樣，即係有少少綠化。而家我哋決定變陣去做個腳底按摩先，因為好似未有胃口食嘢。喺附近揾咗間 Google Map 上面4.8分嘅腳底按摩，我而家行過去先。到啦，我哋入去啊，睇下有冇位。嚟到呢度都有熊貓經濟啊！
呢度熊貓。我哋而家按完摩去另一個新地嘅商場，睇下有冇嘢睇。而家去呢個商場，就係呢個商場啦。落咗嚟呢度 pop up store 位，呢個 food court 喎，似睇下咩好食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坐低咗食嘢，今日嘅第一餐，唔計我哋個早餐。我嗌咗個西瓜，好似香港嗰間酒庫斯隆嗰個西瓜，唔知好唔好食喺呢度？有得揀辣度。有得揀一道、2道、3道、4道、5道。我揀咗2道，咁仲嗌咗木瓜沙律同埋 pad thai，應該好多。好似整緊我個西瓜喎，咁大份唔好嚇我喎，咁多啊！哇 ！Oh my god，點食得晒啊？大份佢2層。食咗個西瓜啊？你唔好睇佢炒喎。真係唔錯。而家整緊佢個木瓜沙律啦。呢個係個 pad thai，但係個樣有啲唔似喎。木瓜沙律嚟埋啦。係，頭先你食完嗰餐，唔知算係午餐定係下午茶之後，行咗個商場一陣，我哋而家轉眼間已經去到6點半，就要去食晚餐。咁我哋 book 咗間餐廳叫做 IOD， 我都唔知點讀。我哋而家大概要行10分鐘過去。OK， 我哋準備到啦。好，我哋到啦，就係呢間啦。我而家揀緊食乜？都幾多嘢食。餐廳個環境都幾舒服。對面街都有個，可能租埋對面咁樣都有得食咯。嗰邊都係呢間餐廳。啲嘢全部都好似幾好喎。第一個出場嘅就係大致刺身，仲有啲餐包都幾好食，我啱啱食咗一嚿。第二個出場就係生蠔啦，心姐最愛嘅食物之一。哇！啱啱食咗個大豉啊，嗰個橙皮咧，我都調到個鮮味出嚟，好正。八爪魚啊，好最尾嗰個和牛我都上咗嚟。跟個薯條，有個沙律。我哋而家啱啱食完嗰餐，翻嚟今朝嗰度 The Commons。哇！原來呢度日頭同夜晚勁大分別，多人好多。坐滿晒人喺度，上咗嚟之後就入咗呢間1923，今朝嚟過但係未開嘅，佢開唔掂，一間串燒鋪加飲 high ball 嘅專門店。係一間頭先呢度牆上面嗰啲全部一張張全部都係 whisky 嚟嘅。我而家坐咗類似吧台嘅位置，前面個窗口就係見到出邊啲人啲 common area 咁樣坐低晒咁樣，可能做下嘢、撳下電腦啊、食下嘢。跟住呢邊又帶啲寵物同啲 friend 吹下水咁樣。2杯 high ball 嚟咗啦，佢就嗌咗柚子 high ball，我就嗌咗佢招牌923嘅 high ball 啦。好，我哋雞翼都到埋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決定繼續嗌多杯啤酒。哇！咁多個13杯，我哋諗住試8號同10號。哇！我杯係靚仔喎，揾咗個位坐低慢慢飲。好多人嚟嘅呢度，嚟咗啦。我哋啱啱譬如早餐又過去905行下，去嗰間鋪頭睇下啲咩啊？文創、租品，跟住再去第二個區啦，呢間啦。咁我睇下先。我哋經過咗半個鐘嘅車程，終於嚟咗呢個咖啡啦。點讀咧？Tay Coffee， 竟然係冇乜人咯，我仲要會好多人添呢啲鋪頭。我嗌咗杯 Thai Milk Tea， 跟住佢就 Americano。而家我哋行下呢個區嗰啲鋪頭仔，好多呢啲就不撚嘢買。我而家嚟到 Oyster and Things 其中一間
賣雜不楞嘢嘅鋪頭，特登過嚟呢度就睇下，準備入去。我低咗食嘢，而家我哋嗰個食咩？居然係食越南嘢啊！你睇下我後邊幾多越南國旗，同埋真係好似去咗越南咁，啲凳係台勁矮咯，好似我之前去拍嘢咁樣，即係坐街邊嗰啲勁矮嘅台凳。唉，掛住食唔記得咗，我哋已經食咗個賓麵 finish 咗，跟住嗌到一個河粉嘅。我哋頭先係 order 呢個賓麵啦，佢話係叉燒咯寫，但係其實我唔知係煮緊嗰條叉燒，不過幾好食。而家我哋又嚟翻上次嚟 Bangkok 嚟嗰個貨倉，都其實冇咩好睇嘅，食蕉亭。Hello 貓貓 ，Hi Hi 啊 Hello， 呢度第二隻貓貓，呢隻乾淨啲喎好似。我哋啱啱喺嗰邊嘅貨倉搭船過咗嚟Icon CM。哦，上次仲行咗好遠唔識路，原來其實好近就係一個碼頭過嚟。我翻嚟呢邊啦，Icon CM啦，原來咁近就有個碼頭啦。啱啱做完指甲啊，係 nail 完啊。nail 完啊？咁我就60蚊嘅指甲，係啦，60蚊嘅按摩。我60蚊咩？300幾啊？按咗一個鐘等佢，就冇頭先影咗個 shot 用電話，而家就自拍。我哋而家翻Icon CM 食嘢，去食 Greyhound Deep Walk 啦佢。話咁快嚟齊啦，我哋食少少。之後我會再去第二度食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決定嚟做個 SPA， 咁就完結呢個旅程。做完個按摩，而家上咗 Grab 翻去酒店。呢個應該係我近期唔係近期啦，應該係有生以嚟做過最大力嘅按摩，真係太有啲位好舒服嘅，但係有啲位痛咯。同埋我未試過按肚，好奇怪。好彩我忍到篤屁啫，唔係一間又放出嚟。同埋佢按肚，除咗唔舒服之外，仲會如果你好痕咧，好似俾人折咁樣，又要忍住，太辛苦啦。我反而我嗰個就話唔算話好有力咯，但係都 OK 嘅，可以再好啲，因為有啲位我可能覺得都舒服，跟住上去再按下佢就冇咗咁樣咯。同埋可能我本身都係啲偏受得力嘅，跟住然後佢咁樣按我就會覺得冇乜 feel 咁樣咯。即係有時你按完摩出嚟，你會覺得哇好 relax 嗰種感覺，咁就冇咯暫時。我唔受得力，搞唔掂。我懷疑佢唔係，我懷疑佢有棍啊。我哋按完摩翻嚟。又好似上次喺蘇梅咁啦，嗌 GrabFood 翻嚟做宵夜。今次呢個係樽嚟㗎啦，唔係個膠袋咁樣裝住啲液體。嗌咗個春卷、木瓜沙律同埋芒果糯米飯，仲有呢個香蕉餅啊嘛，開睇下先。哇！跟住睇 Netflix 啊，睇下 Netflix。係 last 第一日啦，而家換翻場就收翻香港。成日都勾住我。落去食早餐就走人去機場。我哋有得行 fast check， 即係好快過完關。頭先俾個保安阻住我拍，我 fast check 我都未入去，我就特登未入去嗰陣時就諗住拍一拍，佢都唔俾我拍，都係要最後衝刺一下。買支油，我哋山上水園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好，登記完啦，入去啦。好，揾個位坐低先，我哋睇下有咩食先。仲有大概半個鐘要搏的，睇下先。咖啡啊！我想福卡。福卡。我有紅酒喎，而家食下飯。喂咧，已經冇乜嘅 vegetable。Mac and cheese。哇，呢個好似 OK 喎，唔錯。好啦，但係個 lunch 就係咁樣啦，跟住有少少甜品 cheese 嗰啲。啲 cheese 咁樣咯，唔怪之啲人個個坐晒呢邊啦。我嗰盤食下，我哋攞齊啲嘢食嘅，好似餓咗10年咁樣，唔知點解攞咁多嘢食嘅。
佢連個 WiFi password 都係寫 iFi A380。準備上機啊 ！Thank you。走啦，翻香港啦，翻香港啦。我玩完嘅，我掛住 Bill。Fabulous，呢啲 second drive。Thank you。我揾翻自己個位先，14，我喺呢度啦。今次唔同啦，直接揀咗個窗邊位，就係咁樣。我哋而家嚟咗呢個 lounge，而家日頭機係多好多人咯。佢同佢影咗相。你使乜 order 啲嘢過去？比起我哋去程嗰陣時，多勁多人喺度，大家喺度飲嘢啊、食蛋糕啊，咁樣咯。